骨咧正正式式就叫做乾蒸啊。首先咧，佢個碟咧係連埋啲排骨一齊去蒸嘅，就唔係蒸好先擺落去嘅。嗱，如果我話係，大家都唔信啦，係咪先？點可能咧？因為佢咧係會黐住喺個碟度㗎。咁如果你話係真係可以揾到4個團友好似嗰日咁咧，咁我俾自己嗰份錢，我一啲都唔介意啊！哇，一定要小心喎！如果嗱，你話帶小朋友嚟，同佢科普下，爸爸變個魔術俾你睇下啊嗱咁咪得啦，係咪？哇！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，我所在位置順德容桂。我嚟呢度做咩咧？梗係找尋美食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我而家要先去食早餐先。咁喺容桂最出名嘅係咩？梗係食排骨飯啦。咁啊，之前咧曾經去過呢邊呢間嘅，因為佢哋咧呢度係叫容邊，咁容邊嘅排骨飯咧全部都叫容邊排骨飯嘅。所以大家嚟到呢度揾嘢食咧，就一定要睇清楚先啦。咁我就揾到2間嘅，因為之前咧2間我都去過㗎，但我總覺得後邊嗰間好似同第一間唔同啊。我哋去咗舊嗰間先，因為2間，一間咧就係好殘好舊，要搭台嗰種嘅；另一間咧就新啲嘅，坐得舒服啲嘅。咁我睇下舊嗰間我有冇認錯路先。到咧呢度都修路整路整到咁煙塵滾滾，先頭我咧揾停車位揾咗好耐都揾唔到，咁而家因為停咗喺好遠嘅地方咯，咁睇下咁樣找尋美食咧出嚟揾嘢食都係比較艱難嘅，為咗找尋美食咧都係要付出一啲代價，咁各位觀眾咧跟住我呢個頻道去睇就得㗎啦，因為咧。即係鏡頭以外好多事情咧，你係想像唔到，同埋無法想像嘅。即係喺鏡頭前食得好開心啊！佢食得其實咧鏡頭外咧好痛苦嘅。外邊咧整緊路，完全行唔到。你睇危險！小學門口咁咧呢個位置應該出得到去嘅。精彩冇錯啦！如果我地圖軟件係啱嘅咧，應該喺前邊。嗱，我講緊係舊嗰間新嗰間咧係有開門嘅。因為呢條路咧我都已經認得㗎啦。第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嚟過一次，當時就行呢條路。如果冇記錯嗰陣仲係疫情期間添。究竟佢有冇搬到啊？抑或係其實2間根本係唔同嘅咧？而家答案即將揭曉。答案已經揭曉咗啦，係一樣嘅嚇。佢已經搬咗，同埋已經可以證實咧。我哋第2次去食嗰間入咗餐廳裏邊嗰個咧，係可以講係唔好講正宗係同第一間我哋去食過嘅係一樣。因為其實我一路都好想揾到呢個答案㗎。咁我今日咧就終於都揾到啦。就喺呢度，呢個叫做品醉香排骨飯，我哋係喺呢度食過㗎就坐喺嗰個停車場嗰度㗎。咁依家咧就冇咗㗎啦，搬咗過去另外一邊，個名都係一樣嘅，叫做容邊排骨飯。呢個而家過去，煙塵滾滾，大家一定要記住，唔好似我咁行。咁其實附近咧都有好多排骨飯各種嘅。咁點解我哋要食呢間咧？點解我哋要食呢間咧？其實就係首先梗係佢做得比較好啦，佢亦都比較知道遊客要啲乜嘢嘢啦，同埋咧。容邊排骨飯佢哋做法咧就係將嗰啲排骨咧擺喺個碟嗰度，咁咧就乾逼叫做嗰個碟咧，其實亦都係一個煲咁啦，類似咁樣嘅。又有一間先知林排骨飯，好明顯呢度人氣就冇咁旺啦。除咗排骨飯以外咧，仲有好多廠呢啲睇上去好似小作坊，其實唔係嘅。佢哋咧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設備出嚟嘅，話開個模具又或者諸如此類咧，主要係模具比較多。呢度再次同大家確認一下，大家記住，如果你要想食呢間排骨飯嘅咧，呢個地址
其實好好記嘅，天河路7號。佢個名咧，如果你叫的哥哥打車嘅話咧，搜索容邊排骨飯，咁然之後咧就你再確認一下出發之前確認一下，咪天河路7號係咁就冇錯㗎啦。咁我相信佢唔會再搬翻去舊嗰個鋪頭。嗱，不過好老實講啊嚇，我咧就覺得喺舊鋪嗰度食咧係有味道啲嘅。嘢食就到咗啦！啊，為咗呢個真係要一早起身㗎，喺廣州過嚟不容易。開車啊，包括先頭各種揾啊咁咯。咁啊呢度咧其實好早開門㗎。如果各位係喺附近住，翻嚟順德遊玩咧，我建議係你幾點鐘起身都得嘅。只要你瞓醒咧，你就打車過嚟，喺呢度食完飯之後咧，再去後邊行程。咁當然你唔食飯都得嘅。因為咧都有其他嘅美食。首先咧，我梗係揀到最平嘅小份1人份啊，佢寫明係1人份㗎。咁啊14蚊。如果中份咧38，其實我食過啦。如果你2個人嘅話咧，係肯定係食得晒嘅。1個人咧可能會飽啲啦嚇。但係佢個好處就係你可以拼幾款味道咯。粉腸我試過都唔錯，排骨就必點嘅。咁另外咧，就下邊仲有個白飯啦，白飯就任裝，然之後蔬菜就20蚊，咁啊湯啊豬紅湯啊肉丸湯各種都有30。呢邊咧就有生滾粥，又或者下邊嘅米酒啦嚇。咁我知我咧就要咗個竹蔗水嘅啫。不過咧正正式式就叫做乾蒸啊。首先咧佢個碟咧係連埋啲排骨一齊去蒸嘅，就唔係蒸好先擺落去嘅。嗱，如果我話係，大家都唔信啦，係咪先？點可能咧？因為佢咧就會黐住喺個碟度嘅，你要慢慢叫，慢慢叫。呢個就真正叫乾蒸，或者叫乾逼都得。擺嗰個鑊嗰度，個鑊咧就不定發熱，就乾嘅，就唔落水嘅咁樣嚟蒸咯。咁啊，可能初期落少少水啦嚇，但我唔識啊。如果我識嘅，我都發咗達啦，我開一間喺隔離咪得啦，係咪？哇，好難撩出嚟啊！又唔敢攞隻手擺落去喎，就係咁啦，好難喐出嚟喎，我好怕。呢個仲係好熱㗎，佢仲係加熱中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嘅建議係你唔好要豬肝咯，豬肝熱嗰頭會變老啊嘛，排骨就唔怕啦。咁啊，又或者粉腸都可以，魚仔啊各種都得嘅。咁啊，我揀咗排骨啊，終於搞到一嚿出嚟啦。佢係有少少咧煎過嗰種感覺嘅，好香脆嘅嗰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都有不少本地客咧。其實最初咧，佢哋就係本地嗰啲屋主啊、阿叔叔啊、村民啊，咁啊朝頭早好早醒啊嘛，做咩啫？係咪先？咁啊過嚟一早飲燒酒食排骨飯。先頭點解要俾大家睇嗰啲廠咧？唔係叫大家真係嚟間廠做模具啊。原來點解佢哋會形成得到咁樣樣咧？但係第一個就係當地村民啦，即係房東啦咁啊。第二個咧就因為呢度有好多人做工喺工廠，你唔知道要幾時收工㗎嚇。咁啊慢慢咧就形成咗呢種氛圍嚟食排骨飯。咁通常咧，如果係工人咧，其實就冇咩消費能力嘅，10幾蚊冇必要啊，係咪？唔係話10幾蚊使唔起，係冇必要。通常咧都係啲老闆啦，或者當地村民咁啦。嗱，我一路食一路講，一路咧要將嗰啲骨啊剷出嚟。最初咧，你係可以夾嗰啲冇黐住嘅骨嘅，好似呢啲咁大嚿嘅。咁啊食到後段啦，好似而家咁，其實摸得到個碟邊㗎啦嘛。咁就可以摸住碟邊撳住咁咪鋥佢出嚟咯。咁樣食咧特別有樂趣。佢飲啖呢個，我開車就肯定唔會飲酒，而且我亦都唔識飲米酒嚇。我覺得今日啲排骨已經唔算太濃，呢啲好啊，講心情，唔係日日千篇一律。有時咧就好啱嘅口味。
有時咧，咦，好似今日又曳啲喎咁。我哋食嘢都係咁嘅啫嘛，可以睇到啊師傅今日嘅心情，究竟佢急唔急咧？我嘅建議係，如果大家係本地嘅遊客嘅話，即係唔係嚟自外地嘅，唔係海外嘅，唔係香港嘅，我建議咧，通常都係唔好揀星期六日嚟啦。如果揀星期六日嚟咧，一定要規劃好停車方案先得。我停車咧都幾頭痕嘅嚇。一來條路係收緊啦，整緊路啦。第二咧，即係始終呢度係村啊，佢唔似話外邊咁有啲好規範嘅停車場，又冇乜嘅，或者有我揾唔到啊。咁啊喺路邊，佢嗰條線咧又畫得唔清喎，都唔知係唔係嘅。咁咯嚇。咁如果係嚟自香港啊或者海外觀眾咧，我強烈建議好似啱先我講咁，打車過嚟啊。咁埋翻咧，你咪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大家睇上嗰一點，風味係極佳嘅，喺外邊真係揾唔到。除非你唔中意食排骨咯，但係嗰種香味咧係令你欲罷不能嘅。有機會翻嚟試下。如果講到交通路線嘅話咧，地鐵站係比較遠嘅，歡樂海岸啦，坐地鐵去到只有呢個，又或者順德學院啦，其實都差唔多。好啦，如果喺呢度開車去歡樂海岸地鐵站嘅話咧，18分鐘。嗱，俾一個建議大家，我試過咧，閒日就去歡樂海岸啦，又完全冇嘢睇。當時咧，我都同啲觀眾講，你最好唔好嚟。後來咧，早排同堂細佬食飯，堂細佬長期住喺順德，佢話平日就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佢會帶個仔去嘅。但係星期六日咧，佢係一定唔會去歡樂海岸嘅。咁講明乜嘢咧？講明就星期六日係好多人嘅，只不過通常星期六日大家留意到，我係會同我老婆一齊拍攝，佢係唔會同我去呢啲咩歡樂海岸啊、玩機動遊戲啊咁。如果各位觀眾有呢個興致嘅，有個推薦係喺歡樂海岸咧，我已經揾過啦，有個民宿係非常之好嘅，應該唔叫民宿，應該叫酒店，就喺歡樂海岸嗰度嘅啫。咁你喺嗰度住，然之後咧喺嗰度遊玩，夜晚都好靚嘅據說。朝頭早咁你揀，你中意揀翻去嗰日就得㗎。你中意一嚟到就去食又得，嚟呢度食。咁點樣做咧？就係打車，一早起身打車過嚟呢度。然之後食完再翻去退房，咁就得㗎啦。至於呢度咧揸車咧就好痛苦嘅啦，咁樣嘅一跌嚿石落嚟，我都唔知要佢賠幾多錢好嘅。精彩到話少講啦，我而家先過去逢簡水鄉先啦，睇下點樣離開呢個區域啦。對面又一部大車過緊嚟，因為前邊整路啊，所以大家有機會可以揀嘅話，最好唔好揸車過嚟啦。經過30分鐘左右嘅車程啦，終於嚟到逢簡水鄉。咁如果你話順德有咩景點，其實最先為我哋廣州人所知啊。步行街係其中一個，逢簡水鄉我認為係第二個。咁啊，當開通咗地鐵之後咧，就有更多景點被人認知啦。但未開通地鐵之前咧，呢度咧已經係好多人嚟㗎啦。我仲好記得第一次嗰陣車牌都未有。咁啊點做咧？我同我老婆啦，同埋阿表妹仔姐佢堂大佬嘅，即係我太太嘅堂大佬嘅太太啦，同埋佢個女。咁我哋一行5人，仲有我女啊，就嚟呢度遊玩。咁我哋點做嘅咧？首先咧，坐地鐵去廣州南站，喺廣州南站就坐巴士過嚟，係專門有部巴士嚟到呢度嘅，非常之精彩。咁啊，哇！真係瞓醒幾覺，因為嗰車咧好鬼多人嘅。咁啊，第一你係要一係就等有位啊，冇位咧你可以上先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太遲啦，所以咧冇位都要上，就唔等有位啦。幾科學㗎呢個方法係。咁最尾咧，哇！摁咗成個鐘頭先嚟到呢度。
然之後到後來自己有車啦，咁啊揸車過嚟啦嚇，咁啊開始嗰陣已經係疫情嚟㗎啦。我唔記得疫情我唔記得係疫情開始咗未啦嚇。嚟到呢度停車非常之唔方便當時，咁啊停咗喺外邊嘅工業區，但係都覺得好玩。然之後到依家咁啊，自己有車行咁又可以過下嚟咯。係點樣一個東西咧？呢度係一個水鄉就真係有條河涌幾靚嘅，佢哋整得就穿過嘅。咁整個遊玩時間，如果你連埋午餐嘅話咧，大概可能都要一整日㗎嚇。咁啊嗱，我哋嘗試將整個線路連起身。呢度千祈唔好同大良步行街嗰度連埋一齊，因為咧你嘅體力係用唔到咁多，你會攰啊，你會覺得唔過癮嘅。最好分2日，除非你唔喜歡呢啲，你行咗幾步覺得走冇意思嘅，咁啊你嘅事啦嚇，你可以打車去啲大商場行下咯，嗬。咁啊度咧亦都係有少少似先頭嗰度，先頭嗰度咧就好多整緊路啊，因為佢嗰邊仲有多少工業嘅。至於呢度咧係冇嘅，全部都係呢啲水鄉，咁啊坐住條船啦，就喺度穿過咯。有機會咧，我可能都會坐下㗎嚇。喺路上咧，你亦都會見到有好多手信店㗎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啊，同埋係都會有遊客，即係跟團嗰種遊客嚟，你哋見到戴住頂紅帽就知道，哦，佢哋係跟團嘅。同樣，無論你係遊客也好啦，你係跟團也好啦，咁你係可以喺呢度咧揾到好多美食㗎嚇，君安蒸豬。咁啊，隨隨便便你都係揾得到嘅。你話味道如何咧？順德味道嚇。咁啊，有啲咧就開咗門，有啲未開門，譬如好似呢啲咁樣樣啦。而家係10點半，咁啊午市梗係未開門㗎啦。或者買下啲手信啊，買下啲呢個玩具唔啱嘅。斜對面大家睇唔睇到，亦都會有一個雙皮奶啦。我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呢度咧就會有個阿姨專門賣糖水嘅，就叫做精姨。咁但係咧其實我嚟過幾次，我都冇專門刻意去揾佢去影嘅，因為咧佢啲言語係比較俗嘅，我唔係太喜歡咁咯。即係偶爾我都會一句半句講下嘅，但係如果你係用呢個作為一個賣點嚟去賣自己嘅產品，當然佢啲嘢你話難食咩也未至於。咁好多人咧就去到就係特登引阿姨講2句咁樣三字經。咁其實係我覺得係唔係一個好嘅項目嚟㗎嚇，甚至乎咧你係會俾外地人會覺得順德人廣東人咁粗口㗎，所以我一次我都冇去拍。你話佢係咪好食到曉飛咧？我未食過，我唔知但係我認為順德呢邊都唔會差得去邊㗎啦，所以我就冇去拍嘅。咁你話咁啱經過見到咁我都會食，我唔會避開佢指住佢鬧我也未至於，但係我唔會刻意去拍攝咯。咁喺呢度咧，你亦都可以有一個旅遊地圖可以睇得到㗎，譬如話進士牌樓啦、長勝橋啦，包括面前呢個仲有個樓添。咁如果你係要去遊船碼頭嘅話咧，就喺呢個方向啦。咁呢一點係好值得稱讚嘅，因為好老實講，呢啲路咧全部都係村路嚟㗎。咁唔係話翻到去東風路咁整到一條大路。如果係嗰種嘅話，我相信呢度唔會有咁多遊客專程走過嚟呢度領略順德鄉土風情啦。咁同樣你亦都可以買手信，譬如話歡謝輪膠糕各種咯。順德特產遊船碼頭好清晰嘅寫住。我認為既然都嚟到啦，行下也不妨遊船碼頭。你話我唔行遊船碼頭嘅。有好多好人氣好旺嘅小店都喺遊船碼頭附近嘅。譬如呢度又有新鮮雞蛋仔現做現賣啦，呢邊咧就賣鹹腩㗎啦。
望住轉左再轉右，佢又望唔住啦。嗱，遊客係唔識路㗎嚇，你係可以話，你係可以問下村民咯。大家睇唔睇到？有米奇乾啦啊！唔知大家知唔知米奇乾？一嚟到呢度咧，就感受到好熱鬧嘅氣氛。無論你係開車嚟啦，又或者係跟團嚟咧，都得嘅。呢個係新開嘅常樂居正宗薑撞奶，我應該會食一碗嘅。又或者呢邊會有啲手信店啦。呢度係賣緊手工糖啦，許香老字號雙皮奶啦，嗱呢度就最開心㗎啦，成個逢簡水鄉，係咪？呢邊咧就，佢係咁嘅，佢係一條船，佢係冇得一個人咁嘅喎，5人或以下，咁其實唔貴喎，如果夠人嘅話，呢度咧就咁嘅。我問過老闆。阿老闆咧就話：你等一等，其他客人願意拼船嘅，咁就一齊拼咯。咁啊係好噶嚇，老細。而且咧，大家都係講粵語嘅，溝通得到。咁至於條船咧坐唔坐到，我唔知。嗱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如果你話係真係可以揾到4個團友，好似嗰日咁咧，咁啊我俾自己嗰份錢，我一啲都唔介意啊嚇。哇！一定要小心咯。可惜啊，佢哋呢度係一家人。如果坐唔到喺度食薑撞奶，又或者呢邊賣緊手工糖，旺喎！大家要記住，今日係一個星期5的早上啊嚇！如果去到週末啊，星期6日嗰啲，應該會更為熱鬧吧？我睇下價格同埋時長啦，行程4公里約35分鐘，咁呢個時間係非常之好嘅。恰到好處，我認為係太長又好會無聊咧。其實啲風景咧靚還靚，但係如果你整個半鐘真係無謂啦。又或者係如果係10人船嘅咧，就250蚊。其實我覺得都合理。我記得以前係曾經試過有1個人嘅位㗎，冇辦法啦。如果去到週末嘅話，可能會多啲人拼船啦。至於我咧睇怕就揾唔到團友同我拼船啦，咁行下先啦，或者等陣翻轉頭有緣分再玩，又或者我哋食個薑撞奶再講。哇，好多人喎呢邊，全部都係跟團嗰啲客人喎。講下具體位置啊，嗱呢度咧就係整個逢簡水鄉嘅核心嘅，咩？我強烈建議大家真係用一個高德地圖喎，所有嗰啲大嘅景點咧，你都會揾得到。劉氏大宗祠、逢簡黎氏大宗祠、進士牌坊，咁咧你會發現得到啊，大多數嘅景點咧都喺呢一邊嘅，甚至乎包括我先頭話唔去青衣芝麻糊。咁如果即使如果我係都要去嘅，我好喜歡呢種文化氛圍嘅。咁喺呢度行路過去咧，也就係5分鐘嘅啫，並不太遠嘅。我咧就要咗一個薑撞奶13蚊。我啱先咧聽見隔離靚女講啦，佢話咧成個村咧呢度係做得最耐歷史嘅，咁應該冇揀錯啦嚇。至於我嘅團友咧都仲未嚟，咁算啦，呢啲嘢講緣分的。事情咧就係如果到夏天啊，你都唔需要太擔心太熱嘅，因為樹木夠多，同埋咧你可以買水啊，佢呢度賣嗰啲冰水啊，各種咧都唔會太貴。咁至於今日我梗係唔冰水啦，係咪先？講下具體位置先。首先咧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食排骨飯嗰度啦。咁咧如果一路往北咧，呢度我認為係相對比較近廣州啲嘅。一路往北。咁咧，你係可以翻到廣州，但係如果咧，我哋喺呢度一路往北咧，其實係去到佛山嘅。我嘅薑撞奶嚟咗1碗薑，靚女咧等陣就會攞啲奶過嚟，一撞佢，好熱嘅，咁成型。等咁耐嘅咧，其實係咁嘅，佢哋真係義務㗎嚇，只不過我懶鬼得入去拍嗰個機，佢哋有個機，咁將啲薑等落去，咁咧就磨出嚟嘅。1分鐘啊！撞奶咧已經撞好咗，咁靚女咧，老闆娘佢就等咗一隻羹喺上邊，咁咧羹係唔會沉落去，咁好正常啦。但係咧，靚女話等大概1分鐘到，已經食得啦，咁凝固咗啦，
如果嗱，你話帶小朋友嚟，同佢科普下，你話啊爸爸變個魔術俾你睇下啊嗱咁咪得啦，係咪？哇！呢度有人坐船嘅又，但係我揾唔到我嘅團友咯。薑撞奶先啦。好老實講啊，其實我係中意雙皮奶多啲嘅。不過今日咁嘅天氣，超薑，哇好薑，真材實料，大家有機會真係翻嚟呢度試下，咧就喺呢個遊船碼頭旁邊，完完全全有一個薑嘅奶咯。哇！你要好高咁樣衝落去先得㗎，因為嗰個薑可能會沉住喺個底薑汁。如果咧大家去金榜上街行得多咧，過嚟呢度行下都幾好嘅，同埋嗰度會多網紅店多啲咯。不過冇油港嘅交通路線，最近呢度嘅地鐵站9公里啊，真係精彩啊！如果係揸車咧，都係要31分鐘嘅。啲咧打車，記住打車，唔好慳過少少啊！記住打車。咁啊，其實咧唔近地鐵站有個好處，即係相對咧冇咁遊客感覺咯，嚟嘅都係團客，起碼有啲人氣先啦。薑撞奶食完啦，遊客又走咗一批啦，睇怕咧冇人會同我拼船啦。譬如好似呢個咁，人哋一家人嘅，我坐落去好奇怪啊嘛。下次有機會啦。不過咧，即係就算你唔坐船咧，喺呢度睇下個水鄉，佢係搞到好乾淨嘅，唔會話有嗰啲可樂罐啊飄下飄下嗰種感覺。倒米咩？同埋仲有，大家見唔見到係有龍舟嘅，就擺咗喺嗰度咯。既然坐唔到船，咁啊周圍行下啦。咁啊遊船碼頭咧就只有呢度一個嘅啫嚇，冇其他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大家都見到好多嗰啲指引咧。行邊條橋啊，指引你嘅方向啊，都係好清晰嘅嚇，唔需要擔心。跟住啲人流慢慢行。我曾經喺呢度食過一次咧，食過一個煲仔飯係唔錯嘅，但我已經唔記得邊間，又或者人哋仲有冇做咧，都係唔知。咁嗱，你話如果我唔坐船啦，咁你買咗啲嘢食，你係可以好似面前啲靚女咁咧，咪坐住喺度咯，望住嗰個水鄉咁啊喺度嚟食嘢咯。就算坐唔到船，影張靚相都好啊。好多咧都係現場製作嘅當地美食嚟嘅，洋青椒、蒸豬煎魚餅各種咯。呢度咧接待遊客都已經好耐啦，由疫情之前經歷過整個疫情都係咁旺場嘅。咁咧可以講明咧，其實佢哋接待遊客咧已經係好成熟嘅，包括行內洗手間啊，好清晰寫住嘅。咁亦都咧會有好多地方俾遊客坐住喺度休息下啦，整啲樹木啊，就唔會話一坐低你冇唔俾錢啊，唔好意思喎生，呢度唔坐得，嗰個冇呢啲咁樣嘅嚇。呢個係抵賺嗰啲格局問題。行下呢啲古橋，呢條橋如果冇記錯咧，係明朝用到依家嘅嚇，因為我當時睇過資料㗎嚇。我喺呢度咁樣影下相，呢啲古橋係真㗎，唔係翻新嗰種㗎，係咪？咁啊裏邊加咗啲燈好正常㗎啦。上邊啊影相好靚啊！行你又可以睇到好多手信店啦、小食店啦，地下就麻石磚啦，你啊買下啲大良崩沙翻去啊！個薑撞奶真係好，我行咗咁耐，講咗咁多嘢啦，嗰個口咧仲係好薑啊，嗰啲辛辣味，但係又唔係話辣油嗰種辣嘅，
同埋仲有大家記住，雙皮奶咧勉強都仲打得到包。又我要攞翻香港食，其實都得嘅，都冇話唔得。但係薑撞奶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一定係唔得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唔係個保鮮或者咩問題，因為咧佢嗰啲凝固咗咧係好容易散嘅。如果你拎住咧咁散晒翻去揾鬼食咩？係咪？一定係要嚟現場食，嚟現場食薑撞奶，超正！睇住阿靚女衝落去，超正！食完咁你又行下啲水鄉，因為呢度呢啲碼頭嗰啲水咧咁喺度拍嚟拍去，邊呢度又有棵樹咁嗱，你可以坐喺呢度。啊，如果你真係有啲食物啊，簡單喺度擺一擺都冇問題，幾好啊！啊咁啊啱啦，咪喺度再買啲盲公餅啊、陳皮糖咁5蚊一包，羅漢果10蚊一包。我見到呢間啦，馬蹄竹蔗真材實料煲，咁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咁嘅。佢係有將嗰啲雪到好冰嘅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樣啊，雪冰佢，咁咧就唔知10蚊2支定點樣樣，我唔記得咗啦嚇。揸住一路行一路飲，搞到我而家又想飲啦。喺度買啲當地特產啦，香蕉啦、雞骨草啦、青皮椒。我們慢慢往前走，人多哈，小心慢點。整得靚咗好多。之前應該講對上一次嚟咧，呢度仲冇咁企理嘅，依家咧就整得好乾淨，同埋咧你係可以行到下邊嗰個龍舟啊擺住喺度嘅，因為佢哋唔浸落去下邊嘅嚇。我哋搞你個頭。咁你整個旅程咧喺逢簡水鄉遊玩咧，如果你係再深入啲，其實係揾得到有更多美食㗎。但係如果你話哎呀我都唔想話搞咁複雜啊，其實沿住呢個水道、河道咁樣嚟慢慢行，咁咧就可以見得到當地嘅景色㗎啦。冇一個用行到嚟呢度咧，會唔會已經係盡頭咧？呢度係停車場嚟嘅，咁大家記住啦，行到嚟呢個古廟呢度，咁已經係盡頭嘅。咁如果坐遊船，應該係仲可以去嘅。嗱，就係前邊啦，仲有得去嘅噃。我記得之前同老婆都行過去嗰邊嘅，因為佢係熟過我好多倍嘅。佢話嗰度個煲仔飯啊，好好食啊，咁我揾唔到。而家我哋又翻嚟遊船碼頭呢度啊！大家記住，當你行完寺廟嗰邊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再行呢個逢簡歷史文化街，咁啊行過去睇下有咩睇。都係嗰啲小食啊、雙皮奶嗰啲咯。咁我哋嚟旅遊嘅意義都係咁嘅啫啊！咁同埋仲有呢啲都係可以入去參觀嘅逢簡村皮館啊，史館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啲中文真係差到不能再差啦。逢簡村史館啊，即係講下佢哋啲歷史咁樣樣啦。冇記錯咧，唔知嗰個叔叔仲有冇做啊？佢係仲有一個賣棉花糖嘅，一路賣住一路就喺度唱歌咁嘅啦。可能已經退休啦噃。哦，呢個就係歷史文化街區，我記得好刺激嘅喎，唔係咁冷清嘅喎。好開心咁下喎，同埋大家唔好以為會好危險，其實都好鬼錢嘅喎。放心，呢個係10人船嚟嘅，10人船就係咁樣樣啦。至於先頭講嗰度咧，好似唔係好啱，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跟住地圖行。咁呢度除咗小食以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私房菜㗎。咁佢哋啲出品都幾好啊！我就嘗試揾翻嗰間，因為咧有好多名咧，真係唔係好記得，同埋咧始終唔係好熟呢邊。手機地圖應該可以揾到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就係呢個叫水鄉人家私房菜。哦，仲有呢度又係賣呢啲手信嘅噃。
咁啊，同埋感覺上好似冇仙樓咁多人。我哋前面有君安蒸豬啦、雙皮奶啦，大同小異嚇。哦，又原來已經翻嚟呢度啦。咁我諗咧，我先頭所講嗰啲私房菜咧，已經係即係可能式微咗啦，就轉晒過去先頭水鄉附近啦，湖船碼頭嗰邊附近嘅。咁啊，大家就清楚啦。記住，所有景點都喺遊船碼頭附近。嗱，今日終於行完啦，逢簡水鄉又俾下建議大家。首先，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平時1至5嚟，即係非節假日咧，可能真係會好啲。今日都咁多人，去到節假日咧，停車停唔到，好煩啊！呢度停車，順德呢度停車都係好煩噶，從未令我輕鬆過㗎。順德停車係從未啊，只有漁人碼頭係好輕鬆，俾錢，其他嘅咧想俾錢都冇嘅，又或者好遠啊咁咯。咁啊另外咧就一定係要打車啦。呢個係毋庸置疑，包括我哋先頭嗰度食完排骨飯過嚟都好啦，其實都幾遠㗎嚇。然之後原來水鄉人家就喺呢度，咁啊同我想象中唔一樣㗎嚇。我想象中嗰間水鄉人家唔係咁樣嘅，呢個應該我估應該係接待團客啊，即係遊客嗰啲餐廳咯。我又翻嚟車呢度啦，咁啊講下有咩注意事項啊。首先咧。都有朋友話俾我聽嘅，佢話坐嗰個遊船啊，佢哋個船家去到行程上邊咧，係會向你推銷一啲薑撞奶、雙皮奶嘅。咁有少少又唔可以強買就梗係唔會嘅啦，但係佢會打感情牌啦，又或者道德綁架都好似講得高嗰啲啊。你最好忍得住手，又或者食咗，好似我先後咁，我一個人坐唔到嘅，食咗先去。咁你去到，哎呀啱先都食咗，甚至乎佢可能叫你買下嘢啊，咁你咪唔買就得噶啦，或者買咗先至去。大家記住呢一點啦，除非你好想買。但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廣東人都係咁嘅，我哋廣東人唔中意俾人道德綁架，唔舒服嘅嗰種感覺係嘛？包括先頭去洗手間都係值嘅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我會俾1蚊，好乾淨裏邊，其實仲有一着燈嘅，不過我揾唔到嘅，好乾淨好企理，一啲咁多異味都冇，值得俾呢1蚊嗱。但係咧，我係揾唔到有任何告示啊。咁但係因為始終係村啊，你唔能夠你唔好寫嘅喎，阿姨。咁阿姨咧就同你慢慢計數啦嚇。咁啊，大家要注意呢幾點。有機會去到餐廳先去洗手間先食咗嘢，先去再坐遊船。人夠嘅再坐遊船，因為鄉村旅遊都係咁噶啦。不過有個好處咧，就始終大家溝通得到嘅，就唔係講普通話嗰啲嚇，嗰啲咧冇辦法㗎。你唔知道人哋講嗰句話意思，又或者你講嗰句話，人哋唔知道你嘅意思，對唔對？咁至於行程方面咧，因為呢邊咧係喺另外一邊㗎。大家都見到咧，近佛山呢一邊嘅。如果往北嘅話，如果遊玩嘅話，近梗係大良係最好嘅。大良始終都係中心區域啦，又有步行街。咁但係你話大良好遊客喎，好遊客感覺喎，想睇下啲風景喎，嗰邊冇風景睇喎，過嚟逢簡水鄉。咁至於商場咧，我覺得順德呢邊啲商場就見仁見智啦嚇。都有靚嘅，唔係冇。至於我之前講嗰個歡樂海岸咧，就除非你有帶小朋友你又唔怕塞車，喺嗰度住，食完嗰個排骨飯，如果未夠鐘走，又或者啲行李唔係太重嘅，過嚟呢邊睇完先至翻去南站都得，睇下交通路線先。如果呢度去廣州南站咧，要上高速不但止，而且咧，仲要41分鐘，係需要用時幾長㗎。打的車咧，的司機係只要你話我俾翻錢啦，咁佢係願意同你上高速㗎，唔需要擔心。又或者如果你唔行高速嘅咧，55分鐘。至於地鐵站咧，最近先頭都講過啦，倫教或環市北呢個係
順德呢邊嘅地鐵站啊嚇，咁啊全部都係10公里以外。咁至於大良鐘樓咧，就係步行街嗰度咯。喺呢度揸車過去30分鐘，咁咧即是話咧，正如我先頭所講啊，你成個行程就係呢邊咧係偏埋一邊嘅，離地鐵站啊，離城軌啊，離高鐵啊，都係比較遠。好處就係相對冇咁遊客 feel，因為有地鐵嗰啲咧係冇風景睇嘅，即係大良鐘樓嗰邊咧全部都係食嘅，全部都係食。呢邊咧就話晒都有啲風景睇下，坐下遊船，只不過我坐唔到咁解啫嘛。於酒店方面咧，價格係咁嘅。咁呢度都係有民宿㗎嚇。宏匯城呢個好地方嚟㗎嚇，維也納酒店逢簡水鄉店222蚊，今晚價錢喎。又或者杏壇宏匯城大商場啊嚇，近大商場137蚊，不過係公寓。咁然之後話好多都係公寓喎。咁同埋仲有逢簡水鄉碼頭先頭咧，我喺遊船碼頭嗰度咧都見到呢個民宿噶啦，338蚊嚇。咁再嚟仲有呢個就遠啲啦，維也納大家睇唔睇到12.3公里，非常之遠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會唔會住翻呢度附近嘅民宿會好啲咧？大多數酒店咧都係好遠嘅，對不對？嗱，再近少少啊，冇錯啦。先頭咧我講話歡樂海岸咧嗰個有個酒店咧就係呢個啦，219蚊。咁我建議就係咁啦，大家住呢個歡樂酒店，夜晚係啊可以喺嗰度玩啦。星期六日喺嗰度玩，星期日就過嚟呢度行下。朝頭早醒得到嘅，咁你咪去食嗰個排骨飯咯。咁應該呢個行程係唔錯啊嚇。咁啊打車咧就打車過嚟呢度，咁喺嗰度打車過去排骨飯咧就唔遠嘅。而且咧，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咁遠啊，其實歡樂海岸裏邊咧都幾多餐廳嘅，似乎希爾頓咯，過去容桂。咁啊容桂咧就已經係去到漁人碼頭嗰度咧就靚好多嘅嚇。公園啊塔啊應有盡有，不過價格咧851蚊。希爾頓酒店平啲咩？清輝園石湖老店，我大概都知邊度啦。過馬路對面嗰度278，其實唔平㗎嚇。又或者呢個啊，一月酒店亦都係近清輝園嗰邊嘅242蚊。大家都清楚行程啦。咁啊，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廣州，喺度揸車，大概大話都要1個鐘頭啦。係幾好玩嘅順德，即係嗰種既有遊客嘅感覺，使錢你覺得都係值得嘅。咁但係咧就事前一定要做好攻略，知道你要睇乜嘢，你就去揀地方。咁你話啊要食煲仔飯嘅，咁啊呢度附近都有一間叫做沙煲兄弟，係第一個。兄妹生滾粥呢個我食過啦。唔係話精彩到不能不食，同埋呢個金桂軒都係唔錯嘅啊！我就記得呢幾間啦，之前食過嘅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呢個裕皇金牌煲仔飯，據說都係唔錯啊！大家記住啦。只不過咧，我就真係太飽啦啊！唔適宜食咁多啦，今晚咧仲要翻去同阿爸食飯，咁下集見啦嚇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先。